Dinosaur Park A Action， 你好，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是那 James。今日我哋嚟睇下恐龍有啲咩古仔啦。度啊，我唔知喎，我哋 baby 行嗰條橋，但係嗰條橋咧爛咗，所以我哋行唔到，我哋要行第二邊，但第二邊嗰個都少少難，所以我哋要喺呢度跳過去呢度，跟住再跳過去嗰度，好難啊！真係。小心，單手聲係。走咗，嗰隻單手走咗啦，我哋可以再行啦。又有單手聲，要真係行，哦，係單手聲，小心。我哋今日咧，baby， 我哋玩啲細恐龍啦，唔係大恐龍。我講錯咗，不如捉啲大恐龍先啦。哦，嗰度有隻 cat 誒，我哋拎佢就啦，識啦嗰度，擺咗有一個單鎖喺Jurassic World嗰度啦。今日就完成啦，拜拜。